小朋友，今日同你講一個聖經故事，叫做乃縵沐浴七次。呢個乃縵叔叔，佢係亞蘭王嘅一個大將軍嚟嘅。佢患咗一種病，叫做麻風病。呢種麻風病佢係一種皮膚病嚟嘅。佢會成身會爛啦、痕啦，甚至爛到嗰啲手腳都會甩出嚟，會殘廢㗎。而呢個乃縵叔叔，佢患咗呢個麻風病，佢都好苦惱啊！呢個麻風病喺當時嚟講係冇得醫噶。乃縵叔叔佢係大將軍，佢之前喺以色列嗰度就帶咗一個小女孩嚟到佢哋屋企，做咗佢哋嘅僕人。呢個小女孩就係服侍乃縵叔叔嘅老婆嘅。有一日，呢個小女孩僕人，佢就同呢個乃縵叔叔嘅老婆講啦：主人，我以前喺以色列，我認識一位叫做以利沙嘅先知。乃縵叔叔，佢如果想醫好佢嘅麻風病，不如叫佢見下以色列嘅以利沙先知啦。小朋友你哋記唔記得以利沙先知呢？以利沙喺以色列係好被人尊敬噶，而乃縵叔叔佢哋唔係好認識以利沙呢位先知。不過呢個小女孩，佢哋嚟咗佢哋嘅國家，就將呢個以利沙嘅先知介紹俾乃縵叔叔嘅老婆知道，鼓勵佢哋嘗試去見以利沙先知，可唔可以醫好乃縵嘅麻風病？小朋友你估乃縵叔叔有冇咁樣做去見以利沙呢？小朋友麻風病係一種冇辦法醫好嘅病嚟嘅，所以乃縵叔叔佢都決定去揾以利沙先知喎。咁所以乃縵就嚟到以利沙嘅屋企，喺佢哋嘅門口嗰度噶啦。不過以利沙先知冇出嚟去見乃縵叔叔喎，佢只係派咗一個僕人出嚟，就同乃縵叔叔咁樣講啦：你哋嚟到呢度就係想醫好麻風病？而家你就去到約旦河嗰度沖7次涼，就會好返晒噶啦。小朋友有冇聽到以利沙呢一個僕人出嚟點樣同乃縵叔叔講原來叫乃縵叔叔自己走去約旦河嗰度沖7次涼，就會好返噶啦。乃縵叔叔聽完呢個僕人講，叫佢自己去約旦河沖7次涼之後，呢個乃縵叔叔佢好嬲佢覺得呢個以利沙先知嚟到侮辱佢喎。
乃縵叔叔嚟到以利沙嘅屋企門口，佢以為以利沙先知會出嚟同佢講嘢，但係竟然冇出嚟噃，而且呢，仲只係叫呢個僕人出嚟，佢就好嬲咁樣喺度講啦。激死我啊！我仲以為呢個以利沙可以出嚟見我，同我講嘢，而家我真係好唔開心啊！如果叫我去約旦河嗰度沖7次涼，我自己返屋企，我家鄉嗰度都有河可以沖涼啦，使乜嚟到呢一度啊？豈有此理！小朋友啊，呢個乃縵叔叔佢真係好唔開心，同埋好激氣啊！點算好呢？就喺呢個時候，乃縵叔叔佢旁邊有一個僕人，佢呢就去鼓勵乃縵叔叔，依照呢個以利沙嘅僕人所講嘅說話，鼓勵佢去沖7次涼噃。小朋友啊，你估乃縵叔叔有冇依照呢個僕人所講去約旦河嗰度沖7次涼呢？乃縵將軍，現在以利沙嘅僕人同你講，去約旦河嗰度沖7次涼，不如你都去試下，跟佢嘅說話咁做啦。小朋友啊，最終乃縵叔叔佢都按照呢個以利沙嘅僕人嘅說話，去咗約旦河嗰度沖7次涼。小朋友啊，你諗下，最終乃縵叔叔有冇好返呢？小朋友，乃縵叔叔真係去咗約旦河嗰度沖涼噃，佢落咗水，沖咗第一次，跟住上岸抹乾個身，然後又落去第2次，上岸抹乾個身，第3次、第4次、第5次、第6次，到第7次嘅時候，咦？乃縵叔叔佢全身所有嘅皮膚完全好返晒啊！真係奇怪啦！我啲皮膚已經好返晒啦，仲有添啊！我啲麻風病已經好返啦！原來沖咗7次嘅涼可以好返啊！真係神奇啦！感恩啊！呢個以利沙先知所講嘅話真係好嘢啊！可以成功啦！我真係痊愈咗啦！小朋友啊，真係神奇啦！以利沙先知教乃縵叔叔咁樣做，佢終於啲皮膚好返晒，麻風病都已經康復啦。小朋友啊，以利沙先知佢所信嘅天父就係我哋所信嘅天父啦。我哋有乜嘢困難，我哋都要依靠我哋嘅天父，天父就會幫助我哋噶啦。小朋友，呢個乃縵沐浴7次呢個故事好唔好聽呢？好啦，現在我哋又到問問題嘅時間啦。第一條問題，小朋友啊，記唔記得呢？
係邊一個叔叔佢患咗呢個麻風病㗎？係啦，小朋友就係呢個乃縵叔叔喎，佢患咗麻風病。好啦，第二條問題啦，乃縵叔叔佢點解會識得去揾以利沙先知去幫佢呢？係啦，小朋友記唔記得啊？就係呢，乃縵叔叔佢哋去咗以色列嗰度，帶咗一個女孩子做咗佢哋嘅僕人。呢個女孩子就介紹以利沙先知俾佢哋認識，叫佢去揾以利沙先知幫佢喎。咁所以乃縵叔叔就識得去揾以利沙先知啦。第三條問題，記唔記得乃縵叔叔嚟到以利沙佢屋企嘅門口，邊一個同乃縵叔叔講嘢啊？係啦，小朋友，乃縵叔叔嚟到以利沙屋企嘅門口，以利沙先知冇出嚟喎，就係呢派咗佢嘅僕人出嚟同乃縵叔叔講嘢喎。好啦，第四條問題啦，乃縵叔叔到最後佢點樣可以將佢嘅麻風病能夠得痊癒康復，冇晒麻風病啊？係啦，小朋友，乃縵叔叔呢好聽以利沙先知嘅教導，佢就去咗約旦河嗰度沖7次涼。到佢沖完第7次涼之後，乃縵叔叔嘅病就好返啦。小朋友，你哋真係聰明啦，答啱晒。今日嘅聖經故事同埋問問題已經完咗啦，下次再同你哋講聖經故事啦，拜拜。